OK，今日咧我就想講下咧蘋果嘅相機嘅功能啦。呢一個咧就係動態相片，你會見到嘅。我撳實佢之後嘅話，你會見到咧係會喐嘅。呢個咧就叫動態相片。動態相片就係話咧，你有一幅相啦，但係咧佢會咧有3秒嘅短片喺裏邊嘅。咁其實個作用係乜嘢咧？個作用咧，我今日就會介紹俾你識。同埋咧，如果你 P 圖咧，最好咧就用翻蘋果裏邊嗰個 P 圖，因為咧有一個功能咧，我想介紹埋俾你識嘅，介紹埋俾你識嘅。仲未撳 subscribe 快撳 subscribe 啦！我哋呢一個 channel 咧，好快達到去1000個 subscriber， 非常之開心。咁咧呢一個大部分咧就係關於蘋果嘅功能嘅。如果你有3色嘅功能嘅話咧，喺我下邊條 link 咧，你會去到我3色嘅功能嘅。OK， 咁第一樣嘢咧，你要知道一樣嘢就係話，如果你係乜嘢都冇喐過啦 ，OK， 你應該咧自動咧會有一個叫做係動態上邊做到呢個樣嘢嘅。如果你去到你個你個蘋果嘅相簿裏邊咧，你見到上邊咧呢度有個掣嘅，見唔見到？如果你將呢個撳一撳佢嘅話咧，多咗好多嘅功能嘅。咁咧，我今日咧就會介紹3個嘅好靚嘅效果啦，俾你哋睇一睇嘅。咁啊，第一樣嘢咧叫做來回播放嘅。OK， 咁我哋就撳一撳呢個掣。撳咗呢個掣之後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呢個咧就好似我哋平常喺 Instagram 見到咧嗰啲嘅 boomerang 啦，即係咁樣嘅。OK， 咁咧呢一個咧記住喎，唔同你 Instagram 嗰個 boomerang， 因為咧呢條片咧始終一個係好高質素嘅一條片，所以變咗咧呢一個其實係好靚嘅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呢一個啦，環播放第二個嘅。我哋撳一撳呢個掣之後嘅話咧，佢有個效果咧就係咁樣樣嘅。OK， 朦朦地嘅，見唔見到？咁啊，第3個嘅效果咧就係長時間曝光。OK， 尾二嗰個啦，長時間曝光。咁咧，你會見到咧就係咁樣樣嘅，唔係一條片啦，係一幅相嘅。所以變咗，如果你係中意呢一種嘅效果咧，咁你就變咗咧，你係可以喺上邊呢一 part 啦，喺你個相簿裏邊，蘋果相簿裏邊，你就可以自己揀啦。咁你就可以做到呢個嘅咁嘅功能啦。咁第2個功能咧，點解我哋需要呢樣嘢咧？就係譬如話我哋去 Instagram，OK， 咁啊，你知道你 Instagram 你係可以擺你啲故事噶嘛，你啲 story 噶嘛，唔係擺 real 啊，擺咗故事。咁咧，你一開你嗰個 story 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有呢個掣嘅，見唔見到？有呢個掣嘅。呢個掣咧意思就係話咧，你已經係用咗一個叫做咧動態相片啦。你入到去之後嘅話咧，你係可以撳實佢啦。你會見到咧有條片播緊嘅喎。咁呢條片咧就係佢知道你係動態相片，佢就會俾你睇呢條片。同一個時間，因為佢知道呢個係動態相片啊嘛，你係可以咧喺側邊撳一撳呢個掣。OK， 撳一撳呢個掣。咁咧，你會見到下邊咧已經咧知道，你呢個係動態相片啦，見唔見到？咁咧，你喺呢度上邊咧，你係可以揀唔同嘅款式啦，慢啲啦，快啲啦，你中意做邊個都冇問題。OK， 因為佢已經知道你呢個咧係動態相片，所以變咗咧唔係一個普通一個相啦。而家咧你係可以做到好多樣嘢，影片啊，短嘅影片啊，整啲搞笑嗰啲歌啊，擺喺背景裏邊啊，咁你咪整咗一個好正一個嘅短片咯，然後一個相片啦。如果你想 P 呢個圖嘅話咧，你最好咧就去呢個掣啦。OK， 你會見到呢啲咁嘅掣嘅。如果去到呢個掣嘅話咧，如果你用一個好快嘅方式咧去剪片嘅話咧，就喺呢度上邊求其揀一個顏色 ，OK？ 咁咧你會見到咧，而家你嗰個乜嘢咧就轉緊顏色啦，啱唔啱？跟住每一個顏色啊，你會見到咧有個框框喺呢度嘅，見唔見到？呢個框框咧就係可以調校你嗰個顏色啦 ，OK？咁你會見到咧，而家咧我個相片咧就調緊嗰個顏色。咁呢一個咧同你用 Lightroom 啊，同你用 Photoshop 嘅咧，其實咧同一個道理嚟嘅。OK， 其實係超同一個道理。咁變咗咧，你 P 呢個圖咧，
比你用嗰啲瘦美啊咩美圖美圖啊嗰啲嘅話咧，仲更加好，因為咧佢個 quality 咧真係好正嘅。做完之後嘅話，OK， 你就撳完成 ，OK。咁樣完成之後嘅話咧，你呢個圖咧就已經 P 咗噶啦。但係咧呢個咧係非常high quality 嘅 ，OK。你會見到咧差唔多成3個 megabyte 嘅，見唔見到？但係咧如果你係美圖嘅話咧，嗰啲圖片咧就係好細嘅，記住呢樣嘢 ，OK。咁咧希望呢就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。咁咧呢一個咧就係第一樣嘢，你學咗啲乜嘢咧？就係可以做到一個嘅動態相片嘅短片啦。你係可以喺上面度教啦。第二樣嘢咧，你係可以喺 Instagram 或者 Facebook 咧，佢會自然俾你啲選擇啦。你可以擺影片都冇問題，你唔使擺呢個相片啊。你可以揀影片，你可以做嗰啲 boomerang 啊，做嗰啲效果啊。第三樣嘢咧，就係可以 P 圖用翻自己嘅蘋果嘅 P 圖去 P 個顏色。咁咧呢一個咧比較好過用嗰啲 Photoshop 啊、Lightroom 啊或者美圖 ，OK。咁咧其實咧做多一樣嘢咧，就係呢一個掣啦，不嘅呢個掣咧就係 3D 啦。咁你會見到咧好 3D 啦，係咪咧？咁呢一個咧就係三星嘅就係功能嚟嘅 ，OK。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咁 subscribe 啦，咁鐘仔啦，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